今日咧，我哋嚟睇下呢個 basement 漏水嘅情況。呢個咧係 basement 入口嚟嘅。呢度咧就係外牆啦。咁我哋而家入去睇下。頭先出邊嗰個牆咧，就因為咧做得防水唔好咧，所以咧就漏水入嚟呢度。而家見到咧，我哋呢度咧，而家咧就睇唔到佢嗰個痕啊。咁咧我哋就剝穿咗。咁而家咧我哋就會將佢修理嚇。咁而家我哋開始。大家見到咧，我而家就打開咗埲牆啦。喺美國啦，佢哋嘅牆咧通常就係咁嘅結構嚟㗎。你睇下我而家搣開佢，一搣就開。你睇到佢係淋晒啊！呢啲咧係灰板已經係淋晒。你睇下係咪？咁咧我哋咧就將會咧就係換咗佢咧，成為咧就係叫做水泥板。呢個就係水泥板，係咪？咁咧據個廠家咧佢講咧就有佢哋嘅壽命咧係可以超過咧25年嘅。你見到佢裏邊嗰個餡咧就係有啲發泡膠咧，就混合咗一啲水泥咧，就咁同埋啲纖維。咁一陣間咧我哋就會咧就換上去啦。好，等陣間。好啦，你而家睇下我哋咧已經拆開晒呢啲灰板啦。咁你睇下咧呢啲美國嘅結構咧就係全部嘅 support 咧，佢哋都係木嚟嘅。啲木咧你見到咧都幾乾淨嘅，係咪？咁樣咧我哋一陣間咧就會換上個水泥板啦。我哋當然要開個窿啦。你見如果係濕咗咧嗰啲電掣咧都有危險。就換咗個水泥板上去啦。咁咧我哋老細咧而家就嚟咗 check 我哋貨。你見到佢咧，而家咧就打啲螺絲落。頭先我話俾你聽嗰啲方嗰度就咁。我哋咧就發覺咧隔離嗰片咧都係濕嘅喎。咁咧而家我哋又再拆咗佢咧，再做多一塊落去。咁而家咧就揾啲 compound 落去啦。咁咧我哋就 finish 㗎啦。咁等聽日乾咗咧，我哋就嚟省水油就係咁多啦。